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今日上嚟同大家分享係網上見到一啲揾工嘅奇聞異事。咁最近我喺小紅書咧，佢突然間就推送咗一個貼文俾我，係一個人講關於做水療有啲咩做，大概有幾多錢人工咁樣。咁我自己睇到咧，覺得幾神奇嘅，特別係睇完佢下面一啲留言之後咧，覺得幾有分享嘅價值。大家當傾下偈、食下花生咁就 OK，唔需要話太認真。咁呢一位 po 文嘅朋友咧，佢就聲稱話自己去 in 呢個水療啦，好似係去 in MGM 嘅。咁水療呢樣嘢大家都知啦，嚟嚟去去係得嗰幾個位㗎啦。咁下面有個網友就話：睇你應該都係去見前台，唔通你去見技師咩？咁發文嗰一位朋友咧，即係見工嗰一個，佢就話佢去 in 經理。咁我唔知佢講真定講假啦。去 in 經理嘅話，我自己就有幾個點比較好奇，同大家分享一下。第一點咧，就係關於你去 in 得經理，咁唔通你之前冇做過水療呢一行嘅咩？咁如果你冇做過水療，你又去直接 in 水療嘅一個經理位置，你覺得合理咩？又或者你有啲乜嘢過人之處，值得人哋去請你咧？呢個係第一個點。第二就係你連水療經理一個位置做啲乜嘢，同埋人工大概幾多你都唔知嘅時候去見，咁唔通你之前係有一啲特別個人嘅工作經驗，定係點樣去俾你有呢個勇氣去直接 in 呢一個水療經理呢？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幾特別嘅一個點。當然啦，大家有唔同嘅諗法都可以嘅，都歡迎大家可以喺留言分享下自己嘅睇法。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之下，我自己有兩個咁樣嘅疑問，我後面就可以引申出嚟，會覺得既然你都唔熟呢一行，連人工幾多做乜嘢你都唔知，你去 in 嘅話，你覺得你可以同其他啲競爭者去玩咩？譬如以前做開夜總會嘅，做開桑拿嘅，人哋嗰啲實戰經驗仲加多啦，係咪？又或者以前人哋係喺其他領域、其他酒店、其他博企嘅水療做一個領班定係乜嘢啦？佢嘅優勢唔係會比你更加大咩？所以我見到咁樣嘅情況之下，我唔知po文呢一位網友睇唔睇到我呢一條影片啦。如果睇到嘅話，放心，係理性討論咧，都冇話咩意思嘅。我希望呢一類嘅朋友未來見工嘅時候可以精準少少自己嘅定位咯。即係如果你冇做過呢行唔緊要，你想去入職係理解嘅，除非你自己本身有好多呢相關嘅經驗啦。如果冇嘅時候，咁去面試做一個技師又或者前台會唔會係一個更加好嘅選擇呢？可能連技師都未必做到，技師都要有技能㗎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今日 in 一個基層嘅職位，你咁樣問，我覺得都相對算係符合邏輯。因為講真一句，大家依家揾工都唔容易，揾得工我諗大家付出呢個時間精力去面試，又或者去做前期嘅工作都嘥好多時間。咁就係因為大家嘅時間都好寶貴，咁點解唔可以去提高自己嘅成功率咧？又或者揾翻一啲係同自己工作經驗匹配嘅、工作技能匹配嘅去見咧？咁樣嘅話，我諗成功率遠遠會大過你突然間去 in 一個經理咯。大家可能會話：正常你咁樣去 in，佢都未必會俾你面試啦，係咪？唔係㗎，好神奇㗎呢個社會。特別係一啲博企，你就算一個阿貓阿狗去報都好，你一個大學生未畢業都好，你98歲報咧，佢好有可能都會俾你去面試㗎。但係佢最尾就係唔請你咯。我唔知佢係有 KPI 要有足夠嘅人數去面試啊，定係點樣？咁姑勿論點都好啦，我諗冇一個人係中意自己做炮灰，即係去幫人哋湊數㗎嘛。所以希望各位朋友可以多啲去發掘一下自己有啲咩優勢。譬如你係老細嘅時候，你點解要請呢一個人呢？佢帶到啲咩俾你呢？佢有個人之處啊，定係有過硬嘅個人背景啊？定係佢人物特別廣呢？呢個都係值得我哋去討論嘅點。其實除咗啱啱提嘅咁多點之外啦，
即係聽得到嚟呢度嘅都係老觀眾，我又講翻啲真心説話。如果大家真係去見一份工咧，我諗佢一日未俾 offer 你，就算佢 second in 都好啦，佢未有 offer 俾你嘅時候咧，大家唔需要話太上心，話哇我面試表現好好嘅，應該一定請硬我。大家可能 in 得仲未夠多咯，好多時候你覺得佢請硬你，佢最尾都未必請你。咁不妨佢俾 offer 你嘅時候，你先再去了解呢份工難唔難做，會更加好咯。因為講真一句，我譬如啦，今日呢個情況就係、你去 second in 完之後好滿意，你覺得佢請硬你，之後你就去了解晒嗰度嘅工作環境、人物點樣，之後覺得哇嗰度個部門好好做，但係最尾佢冇請你，咁你回個頭去諗啦，望翻轉頭，你之前做嘅嘢係咪嘥時間啊？咁我諗冇一個人中意俾人嘥時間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唔同，佢今日已經俾晒 offer 你簽約啦，真係簽約都未必穩陣㗎。依家呢個時勢我同大家講，但係至少簽約都有呢個揸拿先啦。你再去問嘅時候，唔會開心好多咩？唔會穩陣好多，唔會舒服好多咩？我希望每一位朋友去揾工嘅時候，都可以得到一個好好嘅優待啦，亦都揾到自己心目中嘅工，有啲筍工。但係希望每一位有耐心睇我影片嘅朋友，我當大家係朋友，當大家係網友，我想你哋好，我唔會講啲咩雞湯話啊，多啲了解下，冇壞嘅乜嘢，返學咩揾錢啊，依家出嚟社會嚟㗎，弱肉強食㗎。你今日去揾工都係為咗份人工㗎嘛，你估你真係熱愛工作咩？既然係咁，大家在商言商，去慳翻啲時間去俾自己，得閒喺屋企瞓多2個鐘覺，得閒同屋企人飲下茶，得閒去陪下自己小朋友，唔係好過成日上網喺度 FF 喺度幻想咩？係咪？所以希望大家真係可以見工嘅時候，又或者係上網求助嘅時候，可以多啲了解自己嘅定位，自己有幾多籌碼。好似之前新聞，特朗普同烏克蘭嗰個總理去談判，你都要有籌碼先同人哋談判㗎。如果唔係，你淨係人哋手中嘅一隻棋，咁你又期待自己可以有幾多嘅福利，有幾多嘅好處咧？唯一可以嘅就係靠自己運氣爆棚咯，係咪？所以希望我自己一啲過來人嘅經歷啦，可以分享到一啲真係認真聽我影片嘅朋友一啲真實嘅忠告。如果大家真係覺得我講得難聽嘅冇問題，拉黑我就 OK 㗎啦。但係大家如果覺得我講得都算係有少少嘅諗法，有少少嘅正確，大家都可以訂下我呢個頻道。我呢個頻道咩都講啊，講真一句，因為你同朋友傾偈唔會日日都淨係傾公事話，你都會傾下啲日常嘅嘢吧。我希望大家嚟到呢個頻道係揾到呢一種感覺，大家咩都可以傾，知無不談，談無不作。係咁，今日就同大家傾住咁多先啦。祝大家有美好嘅一日。最近揾工真係越嚟越難，失業嘅朋友都唔少，打兼職嘅朋友都唔少，職場上面受到欺負嘅都唔少。真係衷心祝大家有一份美好嘅工作啦，美好嘅一日，同埋一切順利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